今日我好開心咧，有機會嚟到渣打優先理財客戶嘅聚會啊！因為我都成日想聽一啲咧比較理性啲啦、學術性啲啦、實戰經驗多啲嘅分析。因為最近呢，我就攞咗啲另類嘅意見，好多方面嘅風水堪輿學家咧就話10月1號之後呢，你最好咧就放緊一啲你冇乜信心嘅股票啦，因為呢10月1號咧就有煙花，煙花啱啱喺東北面升起，辣到個太歲位慶合合呢，就乜嘢都冧㗎啦咁。但係優質股就唔在內喎，即係譬如好似511啊，或者係2888啊嗰啲呢，嗰啲可以長期持有嘅。大家揾嘅第一桶金係點揾？咁啦，女士先啦，嘟嘟你第一桶金係點揾？係咪有啲富豪飯局揾翻嚟？我冇資格去富豪飯局。咁嗰陣時咧就好興去登台嘅，咁樣試過有好多東南亞地方咧就請啲主角們啊或者配角咧都有份登台嘅。咁因此咧就係有好多登台咁樣嗰啲就係俾美金㗎，好好㗎。咁啊賺咗第一桶金翻嚟。咁嗰度咧就位數唔係好多，但係嗰陣時買樓咧就唔使好貴嘅，好似係唔知俾1% 訂嘅啫。咁啊嗰桶金咧就開始我買第一層。哦，你用買樓嚟做投資先嘅。冇錯。咁你嗰個第一桶金其實係幾多錢度咧？嗱，我諗都係10萬8萬港紙度嘅。哇，好犀利㗎咯喎！你嗰個年代。係啊，大家差唔多啫。50萬身家咧，就得翻10萬。咁好衰唔衰咧？我個女又出世啊，結完婚，係咪？咁跟住咧，嗰間公司話執埋笠添，我就喺嗰陣時發咗個誓，可一不可再。呢次第二次、第三次，我一定唔會輸得咁凄慘㗎。咁我發覺咧，原來大部分人咧賺錢嘅速度咧係好快嘅。但係咧蝕錢嘅速度咧仲快，因為咧我賺咗2年錢咧又唔夠3個月蝕，我賺咗年幾錢咧又唔夠5個月蝕。咁以後咧我就將我調轉頭，就係賺錢嘅速度不妨慢一啲，但係你唔好蝕我錢啊！每一次嚟講你蝕超過15%嘅話咧，我就講曬要 nana 㗎啦，拜拜。你唔好同我講乜嘢，我純就斬咗佢嘅。咁我記得上一次咧，智雲飯局你嗰個舞台版咧，咁啊喺度又係講投資啊、金融海嘯。你話你冇蝕㗎噃，你話你做得蝕㗎。係啊，係啊。點解你咁叻啊？因為我睇風水。真係啊？係唔係㗎？唔係，其實我係好小心嗰隻，我係比較保守嘅穩健派嚟嘅，因為嗰啲人，尤其是人哋講嗰啲號碼股咧，我永遠都唔會去掂嘅，我唔，因為冇時間去跟啊。但係嗱，你哋有咗第一桶金之後咧，你哋就自然個個都，我相信一定係啦。你哋識得投資，你去投資啊，磚頭咯，買層樓係咪？有瓦遮頂，有咩事都有個屋企啊咁樣。同埋咧股票嗰啲股票咧就真係可以一張張嗰啲咁樣嘅股票啦。咁你嗰啲投資嗰啲股票係你自己買定係俾投資經理同你買啊？我而家都要研究下啦，唔可以即係投資經理咧就要夾，即係呢度呢啲咧在場有好多個咧，我見好 top 嘅，咁但係咧都要。成日同佢哋傾偈啦，佢知道你嗰個風險可以去到幾多啦？究竟你中意啲乜嘢，唔中意啲乜嘢？個問題係最弊你自己唔知自己要幾多風險啊！而家聽到啦15% 啊嘛，即刻啊嘛，即刻離場啊嘛。Dr. Chan 啊，你係咪好鼓勵人哋年青即刻去投資咧？我覺得咧，大學生咧就千萬唔好去投資啊！年青嘅時候最好都係，我覺得都係讀下書。咁啊，對基本嘅投資嘅一個知識有啲認識。我經常同佢哋講，你要揾夠3年人工咁啊，你即係有你個儲蓄等於3年人工，你就開始投資，然後就係將呢個第一桶金變第二桶金變第三桶金。我係好鼓勵人哋喺25歲之前，最遲30歲之前揾過一筆錢，輸過一筆錢之後，你先至去真正去會好踏實咁去投資嘅。分散投資、分配投資，係啊。咁兩者嘅分別喺邊咧？其實呢個分散投資其實就係投資嘅最基本嘅一個道理嚟嘅嘛，係咪？你將所有嘅雞蛋擺喺同一個籃，咁啊嗰個籃咧爛咗，咪唔掂咯。咁啊，所以頭先阿 Dodo 都講，又有磚頭，又有股票，呢個就係分散投資嚟噶嘛。分配就係你點樣去分配嗰個唔同嘅組合
點樣去令到你成個嗰個組合咧係可以同時符合幾個要求啦，你又要管理嗰個風險啦，你又要希望有嗰個回報又達到你個要求咁樣咯。咁仲有一樣啦，我想問下你個人經驗，你自己喺你嘅投資裏邊，你有冇投機嘅成分嘅呢？一定有，就係嗰個比例嘅分配咯。咁嗰個比例我都係根據我自己嘅年紀嘅變化，咁年紀輕嘅時候咪投機多啲咯。咁曹生當年都係一日10幾次、20幾次添咁所以根據自己嘅年紀，咁年紀大咗咧，我而家嗰個買賣嘅次數就越嚟越少噶啦。我每一次去申請咗之後咧，都有錢賺就賣咗佢從來咧冇新股留低嘅。但係咧，當我有一次我申請咗係蝕本賣嘅話咧，咁我咧就將我自己手上嘅股票 bling bling 賣晒佢啦。因為咧呢隻係第一隻燕子，個市有啲唔妥啦。咁所以對我嚟講，我唔係話想賺個6000蚊或者1萬蚊即係今時今日對我已經唔係好重要。但係咧係一個幾好嘅 warning， 即係嘢唔妥咯喎，呢個係第一個信號。如果個市本身唔係好好嘅話咧，即係包銷商嗰個 bargain power 咧係好強嘅，所以咧就可以將嗰隻股份壓得幾低上市嘅。咁所以嚟講咧，你申請到新股之後，開市第一日升50% 咧係正常嘅。因為點解？即係話包銷商嗰個 bargain power 仲係好大，到有一日連個包銷商都唔可以去同人 bargain一個比較上合理嘅價，而佢都願意包銷嘅話咧，即係唔好聽嚟個包銷商自己本身都 over bullish 咗啦。咁所以我成日講，如果第一隻新股上市跌破招股價，呢個係第一個信號。我買樓嚟講咧，我最中意就係一個地區嗰個人均收入係3000蚊美金 per head 上去2萬到25000蚊美金 per head 嗰段日子咧，你買樓咧就有賺就冇賠嘅。最危險買樓嘅時候咧，就係當嗰個人均收入係 over 咗25000蚊美金嘅，呢個亦都係我1997年，即係我揸啲嚟自己住嗰一間都買賣。咁好多謝，我哋好開心同阿 Dodo 分享到佢嘅投資經驗啦、曹 Sir 啦，同埋 Dr. Chan 嘅，請大家俾啲掌聲咁多位，多謝晒。